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我哋澳洲安樂窩啊 Home Sweet Home Australia。係啦，我係貝峰，我係 Nelson。係啦，好，今日就嚟到 Otona North 嚟睇6間 townhouse 嘅嚟咯。咁我開始啦喎，Go Go Go！ OK， 咁樣。上一集咧就講 townhouse number 2啦，呢一集咧就講 townhouse number 1。呢一個 townhouse 真係正啦。好，而家去到1號，係啦，咁無謂睇townhouse 3同4啦，同 townhouse 3差唔多一樣噶啦。咁我哋一睇前面呢個啦，係比較嘈嘅 ，OK？ 佢個你聽得到啊，係比較嘈嘅。但係咧，依個花園咧就大少少咯，開揚少少咯呢度。咁我哋仲有咧，因為呢個係 townhouse development， 一定有個儲水位嘅。咁呢個咧就會好惹蚊嘅 ，OK？ 夏天嗰時最惹蚊呢度。咁我閂咗呢個閘先，費事一間。好，咁我哋入去先啦。好似依間好好多喎。哇！呢個喂，依間設計好正好多，依間好好多。依間你閂咗門就真係爭好遠嗰啲聲。依間好好多，依個感官，我諗依個呢間有設計，依個係差唔多啦。唔係，其實咧同大家講。你擺咗家私落去啊，兩回事嚟嘅。佢擺咗家私就覺得全個嘢 match， 成個套餐好似 match。不過佢係開放好多，即係 OK 嘅感官。啲牆色我都幾中意。佢依隻咧就叫做 micro cement 嚟嘅。micro cement 係一個一陣嘢你抿上去啦，跟住撥下佢就變咗咁嘅效果嘅，係假嘅石屎嚟嘅。OK。咁喂，呢個都幾好啊！喂，呢個可以落，係咪直接落到車房啊？係喎，喂，呢個可以直接落到車房啊！直接落到車房啊，幾好啊！咁唔需要睇到太多啦，只不過睇間隔啫，就即係OK 啦，唔錯，又係咁樣個間隔。佢好似有電喎，有電喎，有電啦，嗱，唔錯，幾好啊！一樣啦，又係咁樣，一定要砌上頂喺度。廁所一樣啦，嗱，啲磚大佬砌埋上頂啦，橫掂係廁所嚟噶。咁我哋快啲睇一睇啦。樓梯級都唔同啊，呢個有設計啦，嗱，佢有一條主力嘅鐵。OK， 跟住你變咗你呢個樓梯，即係 feature 嚟噶，變咗唔似我哋睇 townhouse 嗰個 cheap 兜咗少少。呢個示範單位嚟嘅，咁你睇下嗱，個感覺都唔同啊。睇埋呢個先，一樣噶啦，全部啲配套啊啲嘢一樣噶啦，睇個樣係好上嚟上下樓上先。哇！不過感覺好唔同啲啦，梗係唔同啦，依個抌本啲，依個開始裂啦，開始裂啦，佢批個 micro cement 開始裂 ，OK， 感覺都唔錯啊！最罩忌咧就又有咧嗰條線拉得唔直啊，見唔見？你睇唔睇到啊？全部都凹凹凸凸嘅。最好咧，佢未油之前咧，應該要封覆我嗰個膠紙落去，跟住油咗即刻掹個膠紙，咁啊唔好咁嘅跡象。而家就爭啲咯，變咗。好，睇一睇先。哇，喂，正喎！不過都係嗰句啦。你淨係買窗簾啊？度呢個窗簾買呢個窗簾唔少錢啊！我諗你2000蚊走唔甩你呢個窗簾。OK， 咁你睇下你肯唔肯抌本啦？有啲人做埋電動嘅，電動就超過2000蚊噶啦。但係電動好難搞嘅。係依個景5幅喎，如果你係啊，依個景直情係好似啲金魚缸咁樣，我哋金魚，人哋咁樣望入嚟。呢個一定要落㗎呢個光猛，但係你冇理由日日都咁開啊，俾人睇到晒你成間房。喺外邊望入邊睇到好有型，睇到啊，但係好有型。係啊，佢金魚缸咁嘅 feel 咯，係咯，唉。不過要長期落鏈咯呢啲。係啊，咁你咪變咗冇用㗎啦，冇用啦，冇用係啊，真係冇用。咁啊，呢個嗱主人套房嚟講咧，因為做得咁大咧，佢應該要裝個雙洗面盤。佢而家整咗個單嘅，都就係爭啲嘅材料啊，所有嘢都 OK 嘅，唔錯嘅，係啦，又有個鐵嗰邊啦，係啦。不過呢個做得唔係幾好啦，嗱，佢呢度見到嗰度邊嗰個 water stop， 跟住見唔到啦，即係話佢沉咗落去。
咁啊，依個又畫得啱嘅，即係界得啱嘅。只不過我都係嗰句啦，依個去水位應該擺中間嘅，咁啊變咗未個比例咪啱，靚好多嘅。睇下先，補下先，好，度爭啲，鬆嘅，都係爭啲。即係睇嗰個節目睇得多就大家知道好難做到啊 Nelson 生嘅。唔係做唔到，只不過要執咯，係咯。咁我講咗日子來呢啲，佢係用黑色係型仔啊，但係日子來啊個實用嗰個就爭啲咯，因為你始終唔係不鏽鋼咧，係爭啲噶啦。啊，依個幾好啊，依個有個 louver 喎，佢應該隔離嗰間房裝埋呢個 louver，咁你變咗起碼即係有少少嘅私人空間咯。不過頂住咗個景咯，係啦。另外隔音真係做得好，係啊，幾好啊，唔錯，我係完全聽唔到嘅。係啊，依個就雙層玻璃嘅好處。但係一開窗就係啊，係咁噶啦，冇計啊。係啦，嗱咁啊，頭先咧我哋上嚟嗰堂樓梯咧就好鬼死咁型啊，又玻璃又成，一上到嚟咧又 cheap 兜翻啦。係我嘅，咁啊正常嘅，上面冇乜人睇到。冇，唔係咁樣噶嘛，大佬。慳翻啲錢啦，大佬。啊！依個都幾實淨 ，OK 嘅，呢個幾實淨。佢加翻條領係。喂，又嚟啦！喂，計翻俾你。喂，又嚟咯，又係咁喎。哇！以為依間型喎，但係清潔死你啦！嗱，已經睇到啦，起咗冇幾耐啦，已經啲污漬喺晒啲窗口嗰度，你點樣清潔呢度？呢啲一定難清嘅，你要揾專業嘅人嚟清潔。嗱，開始裂啦，係咪？佢補過一次噶啦，睇到啦，佢補過一次啊，跟住又再裂。依個真係 Westgate 就係嗰度啊，所以真係嗰個地點係好方便。係啊，喂，個衣櫃都幾好啊，睇下黑掹掹，咁樣點解唔可以全間屋嗰啲效果做到咁樣黑掹掹？唔係喎，好型喎！儲物櫃，即係個咩？好做型啊！所以咪話咯，好似 wine cellar。係啊，型啊，咁樣真係好型啊！好型啊！佢微風膠啊，過嚟睇下，佢淨係擺啲 pack 落去，跟住微風翻條膠，微風翻邊啊喺度，微風喺度，就要注意啲咁嘅嘢啦。唔錯啊！依個感覺，仲有露台，係啊，唔錯依個感覺。哇，正喎呢度，嘈啊，一定嘈啊！呢個露台一開就嘈，冇嗰啲未好大喎呢度，呢個 OK 嘅，可以開飯喎，barbecue 都得喎。依個就 barbecue 啦。不過你要請啲朋友入到你間房，入你房係啦，係啦。咁咧就一模一樣啦。點解佢封啲玻璃膠封到咁樣嘅吓？真係，唉，失真啊呢啲！你做到咁好，突然間你睇到呢個真係零頭啊！不過呢間整體都幾好嘅，呢個第一係啊，第一間。同大家講咧，通常啲 capping 咧一定要射落去嘅啲水。我而家睇到係唔啱 standard 噶，啲水積住喺度見啊！啲水積咧積晒喺度啊！通常佢個斜度咧最少有咁多斜度噶，係5個 degrees， 就啲水射落去，所以呢個咧就要注意啦。日子來啲水咁樣積住啦，呢塊係石屎板嚟噶。fiber cement sheet 石屎板嚟噶，日子內咧佢可能會流水。OK， 所以點解一定要最少斜咁多 ？OK， 咁啊，我睇得到依間嘢或者呢個地方都比較多蜘蛛，好多蜘蛛網。係，咁啊就要都call Jack Cam 唔係一定要 call Jack Cam 嘅。到時你需要噶，你可以搵我哋，我哋可以有其他人可以介紹俾你嘅，唔係一定係 Jack Cam 嘅。OK， 咁咧就嗱呢個真係主人啦，兩個洗唔 OK， 呢個主人啦。哇，廁所仆街啦 ，sorry 啊，講爆咗粗。你睇嘛，你坐喺度啦，頂玻璃噶。嗱，我人都唔算太瘦或者太肥啦，但係隻腳擘唔開噶，見唔見啊？你哋再影一影。唔係佢特登咁設計，即係等你。唔係啊，你等你注意下個體重。唔係啊，一邊闊一邊窄嘅，你影落去一邊闊一邊窄嘅，頂腳噶呢邊。你咁樣影落去啦，一邊窄嘅，頂腳啊。OK 啦，OK 啦。
OK 啦，嗱，表演個比例係啱啊。點解做到比例係啱咧？就因為咧，呢啲裝你啲廁所咧，佢個喉咧通常都係入牆嘅。咁如果佢做嗰陣時個喉個高度唔啱咧，佢有個叫做 adapter 係等你扭得啱嘅。你一扭斜少少咧，佢就因為你扭呢邊咧，佢就走過呢邊；你扭嗰邊咧，走過嗰邊。咁咧依個咧就應該個喉咧就太過低，所以佢插嗰嘢就扭到盡90度嘅。咁變咗成個座位就向咗呢邊啦。係 OK， 呢個好難解釋俾你聽。做裝修即係佢裝修嗰時未裝個廁咧，就容易解釋俾大家聽。而家你未必明白我講緊咩嘢。即係就翻個窿去水個窿係啦。因為個廁所個座係呢間房我幾中意嘅，不過係啊，但係又咁樣，即係呢個係普通房啦，呢個係咯，睇咗啦，睇咗啦，係咯，好啦，行啦，冇嘢睇啦，係咁啦，咁我哋熄機先。哇 ，Nelson 呢間屋都 OK 喎，其實係啊，要睇翻個位置啊。佢手工可以再好啲，但係都 OK 嘅，我覺得。尤其是呢一間係啊，我哋見過咁多個單位，即係個個見到咁多個單位都算唔錯，手工係 OK 嘅，材料都係高級啲，唔算太多。但係我哋睇翻個嗌價咧，其實我最唔想買嗰個單位，即係 Townhouse One 啦，反而係最靚嗰個嘅。因為始終係向住大路啦，咁即係各有喜好啦，即係睇下你咩需求啦。但係我哋熄機之前咧，發覺原來落到停車場咧，仲有個儲物房添嘅。咁即係依間嘢係比較大嘅，同 Townhouse 2、3、4嚟講，同埋啲 finish 都 OK 嘅，唔算太差。即係有呢啲位就可以做好少少，或者可以執嘅。係啦，整體設計同埋嗰個位置都非常之理想嘅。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就可以聯絡我或者 Nelson 啦。係啦，咁我哋係可以作為一個 buy agent 咁樣帶你去其他地方睇一啲單位嘅。係啦，會根據你哋嘅理想心目中嗰個物業咧，我哋去幫佢揾。或者如果大家對啲Altona有興趣咧，都可以直接聯絡 Nelson 啦。係啊，咁 Nelson 仲可以負責幫大家做呢個貸款嘅consultancy。係啦，另外可以包辦裝修包辦幫你搞家私啊。係啦，另外大家如果要驗樓係啦，亦都歡迎揾咁專業嘅 Nelson 啦。唔可以咁講，真係。係咯，咁佢都好啲細微嘅嘢會幫你睇得好清楚啦。係啊，因為永遠你都要抱住自己用嗰個心態嚟幫人哋買單位嘅。即係如果過唔到自己嘅，咁你點可以即係同人哋講話依間嘢係好嘅？所以我永遠都抱住咁嘅心態。係的確就係好難揾一間完美手工嘅物業嘅。但係如果我知道有咩問題咧，就可以即係大家心裏有數。咁你買之前咧，咁就安心啲咯。係啦，啱啦。咁歡迎大家就繼續收看我哋嘅 channel 啦。係啦，如果有咩疑問咧，就歡迎喺我哋 WhatsApp group 或者喺個 YouTube 嗰個 comment 上邊咧留言嘅。係啦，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嘅節目啦。係啦，like、subscribe 同 share 最緊要。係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好冇？好，拜拜。